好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大點擊角色扮演嘅頻道啊！呼籲大家多啲訂閱啦嚇。今日咧就我做完咗個直播㗎啦，咁咧就希望大家多支持啦嚇。咁就頭先咧就飲咗咩咧？最近咧我有樣即係飲陽光飲品咧，我咧就好似有咩咧？睇下先嚇，攞唔攞到啦？攞到嘅咪陽光有隻飲品咧，就係陽光嘅檸檬茶啊、橙汁啊嗰啲，我都有飲。檸檬茶我都有飲，不過檸檬茶啲味道淡咗啲。不過如果你話唔中意飲咁甜嘅人咧，啱嘅呢隻淡嘅檸檬茶咧。我唔中意飲維他嗰隻，維他嗰隻苦澀味好重啊。咁始終陽光嗰個，我唔知點解覺得陽光係好飲啲啲嘢啊，啲味啊啱我咯，我覺得。同埋嗰首主題曲啊，都廣告歌我都好中意咯。如陽光，你將痴心亮起。嗱，呢首咧就蘇永康唱㗎嘛咁多年我都好中意聽，同埋揀啲角色咧，佢揀嗰啲拍嗰啲靚仔靚女咧都好多，譬如有范逸臣啦鄭伊健啊，好多嘅張柏芝啦，張柏芝最出名㗎啦。咁大家中唔中意咧？嗱，我講到依度咁上下啦咁短短地啦就多啲支持啦大點擊角色扮演啦好，thank you，多謝各位。